炒菜有啲嘅習慣呢，就未必咁好，唔知我哋嘅聽眾係咪真係長期都會係咁呢？我哋同大家分享下，咁希望呢，就大家亦都即係參考完之後呢，可以適當地根據自己嘅情況呢，就作少少調整啦。呢篇嘅資料呢，係講有5種嘅習慣，咁關於炒菜習慣係比較容易致癌，即係冇咁健康嘅炒菜嘅習慣啦。第一種呢，就係煮菜就先過一過油嘅，咁例如做一啲乾煸啊、一啲爆炒啊呢啲嘅菜式，即係我哋話鑊氣小炒，係咪？咁好多人呢都中意先將個食材呢喺個油度呢就過一過，咁撈翻出嚟再炒。咁做有個好處，咁就即係可以鎖住個菜本身佢入邊嘅無論係菜汁又好，或者佢嘅營養素都好啦。咁同埋都真係令到佢嘅色澤咧更加之好睇，咁氣味都更加之香。咁但係呢種嘅烹調方式咧就會導致攝入油脂嘅超標，咁破壞蔬菜本身嘅營養啦。咁同時咧資料亦都話會可能產生致癌嘅物質。咁所以咧佢就建議大家咧唔係話唔食得就盡量少食啲過油嘅菜啦、煎炸嘅菜啦、烹調蔬菜咧。而家我就自己係嘅，多數咧用白灼嘅，或者即係清炒啦，清炒就咁炒啦，或者涼拌啦、清蒸等等嘅方式啦。仲有一種嘅習慣呢，就啲油呢要熱到佢出煙嘅時候呢，先至擺個食材落個鑊度。以前都係咁做嘅噃吓。咁但係呢，呢個資料就話，如果要等到個油出煙，咁因為油溫呢同水溫呢就差好遠噶嘛。咁水就100度攝氏度啊吓，咁就已經會即係煮滾。咁但係油溫呢，如果要即係出煙要滾嘅時候呢，起碼要去到攝氏嘅200度嘅。咁你諗下呢個時候先將個菜擺落個鑊嘅時候呢，佢就話會產生呢個致癌物嘅風險會增加。咁同樣呢，蔬菜入邊好多嘅營養素呢，亦都會被破壞啦。因為油喺呢種嘅高溫下邊呢，唔單止佢其中所含嘅脂溶性嘅纖維素呢係會受到破壞啦，咁而且其中人體入邊所必須要嘅脂肪酸，亦都受到氧化同埋破壞。咁即係一句到底就降低咗油嘅營養價值啦。咁可能你食緊嘅係好健康嘅呢個調和油啊，或者菜籽油啊，或者橄欖油啊，或者其他一啲嘅調和油啦、混合油啦，咁所以都會降低咗嘅油本身嘅價值嘅。咁而烹調嘅時候呢，大概就油溫控制到呢，就要滾但係微滾嘅時候就最好。而最簡單嘅方法呢，呢個呢以前我都有學過嘅，就將個竹筷子，如果屋企大家有啲嘅半食啊，或者係真係你都用竹筷子嘅話呢，咁將個竹筷子呢擺入個油入邊，咁你見到個竹周圍呢係會出好多啲泡啊，好細好細嗰啲氣泡呢，咁即係表示呢個油溫已經高，就已經夠，唔需要真係等到佢出晒煙咁嗰個就太高啦。咁啊，仲有第3種嘅炒菜習慣呢，就炒菜之後呢，即係唔會抹一抹個鑊，就跟住再炒，因為好多人呢就為咗首先慳時間啦，貪方便啦，咁同埋睇落個鑊亦都比較乾淨啦。咁往往呢，第一道菜炒完之後呢，就直接炒第2道菜。咁睇落乾淨嘅鑊嘅表面呢，其實佢會附着住好多嘅油脂同埋食物嘅殘渣嘅。咁所以當再次高溫加熱嘅時候呢，原本係殘留喺個鑊入邊嘅上一道菜嘅一啲嘅食物，或者佢哋嘅呢個殘渣，咁就會產生一啲可能會致癌嘅物質啦。咁即係過度嘅個加熱啊嘛。咁所以建議大家呢，每炒完一道菜嘅時候呢，咁首先都要將個鑊呢就認真咁將佢抹一抹嘅。點解話有時候唔去洗呢？其實呢個呢有幾種嘅方法嘅。咁如果你屋企呢，譬如個鑊有2-3個嘅，咁就最好啦。3道菜咁就完全唔使洗，換鑊就得啦。咁我諗好多人都未必話3個炒鑊咁多噶嘛。咁仲有一個方法呢，就係可以呢攞啲廚房紙呢，即係濕咗廚房紙呢，抹乾淨佢。而家好多都係不黏炒鑊嚟嘅，咁所以呢，要清潔呢，其實好簡單，只需要將真係佢所剩餘嘅，譬如話啲菜汁啊，或者真係個菜本身你將佢清潔乾淨嘅話呢，咁再抹多陣啦，咁基本就會係好乾淨噶啦。咁有啲人話點解你唔攞去水喉度沖呢？咁呢個考慮呢，就係我即係最近亦都有問過，同埋自己亦都真係親身試過一個經驗嚟嘅。因為有啲嘅不黏鑊呢，如果喺高溫之下呢，突然間攞個水喉度係咁肥佢呢，係好容易沖乾淨。咁但係會減短咗呢啲不黏鑊嘅壽命，因為佢會令到表面嘅嗰個不黏嘅塗層呢，係會加速佢會冇咗嘅。
咁我都想去襟用啲啦。咁另外亦都覺得呢種話驟冷驟熱，似乎就真係都唔係咁好。咁所以呢，我自己方法呢，譬如話兩個炒鑊，咁如果真係兩道餸，咁你就唔使抹添。咁如果你三道餸、四道餸嘅，咁你就可以呢交替輪一輪，咁攞個廚房紙濕啲水呢，咁樣抹呢，咁就可以增加你個筆黏膜嘅壽命。最緊要呢係可以保持到佢唔會黐底嘅呢個效果。啲專家教我嘅，我就話點解我成日啲炒鑊呢用到唔係好耐時間就會好容易又會黐翻呢？咁佢就話你係咪好熱嘅時候呢就攞去洗鑊啊，仲要攞個刷係咁刷呢？咁係啊，我話唔想即係上一道菜嘅菜汁影響到下一道啊嘛。咁第一就唔健康啦，係咪？咁第二呢啲味又唔同噶嘛。咁所以大家可以不妨咧用呢個方法咧，即係折中啲嘅方法啦。好啦，咁啊第四種嘅炒菜習慣咧，就剩低嘅油炸嘅油咧，攞嚟炒菜，大家會有係嘛？咁即係平時如果攞啲嘅油咧炸過嘢之後咧，咁再會攞呢啲嘅油咧去炒菜嘅，其實呢種做法咧就好唔建議吓，因為咧油經過高溫加熱咧，佢會產生一啲嘅油脂嘅氧化物啦，有啲會產生反式脂肪酸啦。咁當繼續使用呢種經過高溫已經煮過嘅油再去煮嘅時候咧，咁呢種致癌物咧就會急劇地增加啦。咁所以呢一類嘅油咧就盡量避免高溫再加熱啦。或者你可以攞嚟就做譬如燉菜啊，做一啲嘅麵點啦，咁就 OK 嘅。咁仲有一個習慣呢，就係炒完餸之後呢，即刻就生個油煙機。我哋華人家庭嘅油煙機已經係比起好多西人家庭嘅油煙機呢要強勁噶啦。微波爐自帶嗰啲呢，根本係搞唔掂我哋屋企啲油煙噶嘛，係嘛？我哋華人家庭炒餸又要有鑊氣，係嘛？又要炒得多，咁所以呢，都會有強勁嘅油煙機。好啦，咁啊開完之後呢，通常我哋一炒完個餸啊，一起碟咁就已經熄油煙機。咁原來呢，專家教我哋呢，炒菜過程入邊呢，佢會產生好多嘅有害物質嘅。咁而油煙機喺排除呢啲嘅油煙方面係好有用啦。咁但係只不過有啲人中意炒完餸即刻就將部油煙機呢就熄咗佢。事實上呢，油煙機排除呢個廢氣係需要時間嘅。所以當我哋嘅炒菜完成咗之後呢，其實都仲有啲你睇唔到或者聞唔到嘅廢氣呢，就即係啲油煙殘留喺我哋嘅廚房度嘅。所以炒完餸之後，不妨呢就等個油煙機再轉多3至5分鐘，唔會嘥好多電嘅啫。咁但係就確保呢喺個廚房入邊呢個氣體可以完全排出啦。尤其而家有啲係半開放式嘅廚房呢，咁如果你一炒完餸即刻閂，咁你可能有啲嘅油煙啦、有毒嘅氣呢，就其實繼續就會飛去個廳嗰度啦，飛去出邊啦，即係你屋企其他地方啦。咁另外炒菜嘅時候呢，亦都盡量呢就可以，如果係封閉式廚房嘅，就將個廚房門關咗佢啦。如果係半開放式嘅廚房呢，咁啊盡量將即係靠近呢個爐頭嘅你廚房嘅窗能夠打開。咁喺一定程度上邊呢，亦都可以減少有害物質呢喺廚房入邊嘅停留嘅。